嗱，喺今日咁大風雪嘅時候呢，有啲人會發現自己屋企喺廁所嘅抽氣扇呢係會滴水出嚟嘅。你唔係屋企漏水，而係因為出邊大風雪，抽氣扇嗰條喉管呢俾啲風雪吹咗啲雪入去，遇到室內嘅溫度就融化，慢慢就滴咗落嚟。係因為出邊好大風，捲咗啲雪入去。處理嘅方法呢，大家唔使緊張，只要你今晚長開把抽氣扇，係咁噴翻出去嘅話呢，就冇事㗎啦。